喂，黃生你好。OK， 你講下你嘅要求啊。Annie， 我咧想喺 Markham 買間 townhouse。首先咧校網咧我就想要好嘅，最好好似你個仔咁去讀 IB School 咁啦。同埋要近 highway 嘅，方便我翻工啊嘛。最好咧有個大廚房就俾我個老婆。嗱，佢咧就話最緊要個 island 要夠大，我就好簡單，要個 man cave 啫。basement 咧最好就裝修晒咁啦。間屋咧最緊要夠光猛，多窗啦，最好樓底就夠高。backyard 咧最好就做細 interlock， 唔使鏟錯啊嘛。最好咧就即買即住，唔使搞咁多嘢。最緊要就100萬左右，有冇先？咦？OK 喎，我有一間真係符合晒你所有要求喎，黃生，你而家有冇時間？有時間就轉頭喺27號 Maytime Cafe 中心等你啦。OK， 拜拜。你係咪都想睇下咩樣呢？跟我過嚟睇下。黃生咁耐未嚟嘅，喂，不如我哋先入去睇下啦。嗱，其實呢間好靚㗎，你見到個外圍咧，全部有晒 gate 嘅，同埋嗰個空間感咧好大嘅。咁入到嚟咧，你望下，所有嘅草地咧係包埋剪草地，所以你係乜都唔使搞嘅。仲有喎，呢個業主睇幾正，整埋個 interlocking 啊，所以你可以落嚟坐下啦，享受下陽光啦。再望過嚟呢邊咧，你會見到咧呢一個 townhouse 係 N units 嘅。N units 就真係多窗多陽光啦，咁仲有好中意呢一個係一個玻璃嘅設計啦，同埋雙門喎，所以好光猛。入嚟望下，嗱，foyer位幾大，變咗啲朋友嚟到就喺度除鞋，舒舒服服，之後再入嚟。哇！真係好靚呢間屋，快啲過嚟睇下先。高樓底設計，13尺中空樓底喎，係咪好舒服啊？仲有呢種嘅高窗設計已經好少有屋有㗎啦。咁所以你朋友嚟到呢度咧，坐喺呢個位置係咪好舒服咧？業主咧係第一手業主嚟㗎，咁所以咧maintain好好嘅。你見到佢個燈好靚啦，仲有 pot light 整晒啦，油晒油係 new paint 嚟嘅。咁啊呢個位置係宴客啦，咁你再望下呢一邊咧係個飯廳位喎。咁飯廳嘅客人同呢度嘅客人可以打成一片，又可以望住出邊好靚嘅景色。過嚟 dining room 睇下，嗱，行2級你就嚟到呢一個好似荒蕪嘅 dining room， 但其實佢係 open 嘅喎。咁其實好多人咧係中意一個好似好荒蕪嘅 dining room 啦，但個感覺良好。咁譬如佢食緊嘢啊，咁啲小朋友喺下邊睇緊電視啊，咁個空間感好靚。咁呢一個 model 我哋介紹過好多次啦，咁其實好多次咧一介紹完就賣咗。咁所以咧今次好開心，又有一間咁靚嘅 town home 可以介紹俾大家。咁嗱，呢個業主犀利啦，佢真係整到個廚房好靚。望下先，係咪大家好中意櫃桶嘅設計咧？全白色，好光猛 ，cross countertop 啦，好多呢一個櫃桶啦，同埋最主要咧，如果你中意飲酒啊，有個 wine cellar 添喎，好有生活品味啊！呢度係 stainless steel appliances 啦，你一成個位置，你中意擺幾多嘢都得啦。咁另外咧，業主好識嘆啦，你睇下，見唔見呢個Lazy Susan 係咪好舒服啊？通常咧有個 corner 呢位你又唔想嘥，咁平時咧就要踎喺地下啦，托啲煲出嚟啦，而家唔使啦。咁你見到佢咧，全部嘢都整晒嘅，有好多嘅櫃桶啊，譬如好似呢啲咧，佢整好晒咧，有晒櫃桶，咁你好容易拎嘢嘅。咁啊 Backsplash 啦，全白色啦 ，stainless steel appliances 啦，咁仲有你見到好光猛，好多窗啦。咁其實業主咧平時就喺度食飯多嘅，咁佢點樣做咧？呢個 island 咧好得意嘅喎，你見到呢個位咧係純咗嚟坐㗎。咁你見到業主咧其實將張凳拉過嚟啦，咁咧呢張就係餐台啦，咁咧就可以好慳位。冇人嘅時候你可以擺翻呢一個位置，咁或者一個人坐喺度飲杯咖啡都舒服。咁你見到樓底都非常之高嘅。咁啊過翻呢邊啦，咁樣咧，因為佢本身喺一邊食飯啦，有啲朋友嚟啊，或者自己飲杯咖啡嘅時候咧，你就可以咁樣啦，一個人咁樣喺度，哇，係咪好舒服咧？真係好光啊！點解咧？因為係 N unit 啊，其實好難揾㗎 N unit。你見到呢個光，所以全部呢一粒窗門咧，包括樓上樓下都會俾其他中間嘅單位光。仲有呢一度咧，見到個露台真係幾好，行出去啊，種下植物啊。我都其實好多朋友大家知啦，其實呢個 complex 嘅啲 town home 我好多 friend 喺度，佢過呢邊種好多嘢，好靚。講完呢度，梗係講下樓上3間房。嗱，其實咧呢一個10零年樓嘅 townhouse 咧，係真係比而家新嘅啲好好多，空間咁大啊嘛，同埋好多 space。你見到呢一個咧，全部 hallway，全間屋都係木地板㗎啦，所以唔使再整。首先睇下主人套房先。哇，
你睇下幾好。而家咧就係 queen size bed 嚟嘅，你可以擺 king size 都係三邊落床。你最主要望翻出去係咪好靚咧？咁嗱，首先講洗手間。嗱，洗手間 five piece 嘅設計喎。而家譬如佢全部白櫃啦，同埋 cross 嚟嘅。咁你見到個 shower 啦，仲有個 tub 啦，咁一個5 piece 嘅設計啦。咁仲有佢有啲時間掣啦。其實即係因為業主自己第一手業主咧，佢好多嘢都係諗過嘅。咁另外咧呢一邊咧同其他正常嘅 model 唔同啦。其實呢個 model 本來係2個衣櫃嘅，前邊有2道門嘅。業主咧喺標底度加咗錢，所以將2個 separate 嘅衣櫃啦，就變咗1個。一陣帶你睇個 walk-in 嚟嘅，好靚。佢仲整埋個 closet organizer。不過未講衣櫃之前咧，我哋先講有幾可主人套房裏邊有自己 private 嘅 balcony 啊，自己喎兩公婆出去唞下氣，飲杯嘢啊，夜晚黑啊傾下偈啊，望下個星空啊，係咪好靚咧？睇完個露台，睇一睇究竟咧佢用標打整完之後嘅樣，唔係咁多間有呢個咁靚嘅 design 㗎。哇！整完啊，梗係要整個靚靚嘅 closet organizer 啦。哇！佢真係好中意櫃桶喎。其實你知唔知咧？所有櫃咧櫃桶係最貴㗎。所有關於櫃桶嘅嘢都貴1倍嘅。佢有隻窗添喎，可以下面掛翻衫，好靚啊！呢個單位其實好多嘢都好 thoughtful 咯。睇完主人套房，咁我哋睇翻佢個 linen closet 啦，咁你可以擺啲被啊嗰啲嘢喺度啦，都好大嘅。2間房，一陣去睇睇個洗手間。首先睇2間房先。咁呢間房咧個 size 差唔多嘅，咁但係你見到個 corner 咧就見到哇幾光，咁有個 closet 啦，個 closet 都係好 standard。Mona 嘅 closet 靚啲嘅，佢有一種唔同嘅板嘅。再望嚟呢邊啊，咁呢邊大少少嘅，咁你就見可以 fit 到張書台，仲可以整個 double bed 喎，好光猛。佢呢度俾3隻窗嚟添，再加埋個 closet。咁啊呢2個小朋友又好，咁啊用呢一個洗手間啦。呢個洗手間一啲都唔細喎。係4 piece 嘅，你睇幾 decent？因為標打出個洗手間係其實係有翻一定嘅 standard 嗰個 size 喺度，咁所以見到咧佢個 tub 啦，佢個洗手間係好靚嘅。好啦，講到呢度 basement finish 埋㗎，跟我嚟睇下。喺樓上落翻嚟啦，其實去翻廳呢一層咧，咁呢一度咧係有個好大嘅 powder room， 大家嚟睇下係咪好大，仲要好高樓底喎，仲有隻窗㗎。咁即係呢個 powder room 係 for 呢一個 living room 同埋 dining room 嘅客人可以用到咁靚啦。好啦，我哋去翻邊度咧？我哋車房嘅位置啦。咁你望下呢邊咧，其實點解會有第2道門咧？其實你個泊車咧，其實喺呢度嘅。平時泊完車入車房咧，就可以喺呢度門入翻嚟啦。入到嚟咧，哇，好想去洗手間。呢度仲多個 powder room，哇，好癲啊！咁呢個有個 2 piece 嘅 powder room 啦。咁同埋咧，如果呢邊入嚟咧，有個衣帽間啦，咁入嚟可以擺下嗰啲衫啦。咁同埋呢一邊咧就係泊到2部車啦，你仲有個後院啦。咁平時我啲人瞓你泊車咧，就由呢度入嚟多嘅。咁所以有2邊嘅門口設計嘅，係咪好正咧？咁嚟到呢度咧，其實咧佢個 basement 咧係叫做 half basement 嘅，其實因為係 above grade 嘅，佢差唔多半層上咗嚟嘅。咁呢個咧就可以解決黃生咧想有呢個 man cave 點樣裝修咗，嚟睇下。哇！落到嚟呢個就係真正嘅家庭廳啦，2級㗎咋，落到嚟啦。你見到 above grade 㗎，有大半層上咗個 ground 嘅，你可以見到呢個真火爐啦，係個 gas fireplace 嚟嘅，好暖嘅。你見到佢度做嘢係冇舒服咧，因為等於喺個 ground floor。譬如話而家咧就擺出套家私嘅設計啦，你可以做書房啦，甚至乎如果你去 close up 佢啦，你可以甚至乎做埋一間房嘅。咁但係因為呢一個業主本身咧係2公婆住嘅，咁所以其實唔需要搞咁多嘢啦，整間房都冇用，咁變咗咧佢就整個廳可以自己用。因為咁樣做法咧，哇真係好多位置 ，laundry room 大到不得了，有櫃有窗，又有窗啦，仲有個位置可以擺嘢。除咗呢個咁大嘅 storage room 之外咧，又再睇下隔離又多個 storage room。嗱呢個第2道門啦，哇！嗱呢個叫電錶房，正常電錶房得道門嘅啫嘛，而家呢個幾深，深到不得了。咁機房咧好獨立咁擺開啦，都好大。譬如話第時有啲咩想擺入去都好多位擺啊呢度。其實講到呢度，等我同大家總結下呢間屋嘅 data。嗱，等我同大家總結下呢一間屋嘅 data。呢一間屋真係喺地王啊！我而家喺邊度咧？喺 Woodbine 同埋 Elgin Mills 與呢個 Major Mac 中間嘅 Cathedral Town 天主教堂城。因為好近404公路，真係5分鐘去到咧，所以好多人中意呢個位置嘅。因為呢個位置比較新啦，咁呢啲屋係10零年，但好似而家呢間屋係2012年起，只係14年嘅，係最靚嘅時代。點解咧？因為嗰陣時候咧，佢俾你嘅位置咧係比而家新嘅屋咧係多好多，屋與屋之間啦，同埋前後院個寬闊度咧都係大好多噶。咁呢間屋咧個尺數
數大概有2300尺，泊到2部車嘅，有前後院嘅，3房加1廳。咁啊3個房間喺樓上啦，咁啊有一個廳咧，而家係 family room 啦，你可以 close 咗佢咧，做另外間房變成4房都得嘅喎。咁啊仲有4個洗手間嘅，地稅咧係4796，而咧佢有少少管理費嘅。咁呢種係屬於 common element townhome 啦，雖然佢而家係叫 condo townhome，咁其實佢係個 define 係一個 common element， 即係意思係乜嘢咧？你只需要俾240蚊呢個數，你係包水喎，好癲啊！包水、包鏟草、包鏟雪同埋街燈嘅維修，非常之抵嘅，等於一間 freehold 嘅 townhome 嘅。其實屋頂咧，其實業主喺幾年前已經換咗啦，冷氣都係年半嘅啫，個 washer 都係新嘅。14年嘅樓咧，個 maintenance 唔多啦。咁仲有呢間係有呢個 central vacuum 嘅，最緊要係乜嘢咧？佢整埋電車嘅 charger 有240 W 㗎。咁如果咧你係揸電車人，連嗰筆錢都可以慳翻啦，因為而家請個師傅翻嚟都幾千蚊整呢個 charger 嘅。學校網就係人都知係靚啦，呢個 Markham 區嘅靚位，佢個 high school 咧係可以去到 Richmond Green 嗰個 high school 啦。如果你讀 public school， 同埋最勁係咩？你可以去到 IB 喎，係 Bayview Secondary 元老做呢一個嘅 IB program 㗎。業主係 original owner， 係一手住到而家，係2公婆住，好細間屋，所以變咗咧，你見到佢廚房嘅 upgrade 啊，所有嘢嘅 upgrade 咧都係好有 taste 嘅。咁價錢方面，呢間咁靚嘅屋而家只係叫108萬8，係啊。只係108萬8，咁如果你有興趣咧嘅朋友，咁就盡快嚟揾我啦。咦？喂，黃生 call 喎。喂，黃生，你喺邊啊？喂 Fanny，唔好意思，5分鐘到。OK，就快到啦。OK，冇問題。咁你過嚟撳鐘啦，我開門俾你啊。OK，轉頭見。嗱，咁如果大家對呢間屋都有興趣嘅朋友，咁啊盡快揾我哋啦。咁下次見。中意我哋條片嘅朋友咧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啊 ，like、share 同埋 comment 啦。咁啊，下次見啦〜